喂，華妹，動物園嚟有隻中華白老虎，有隻菠蘿洲金貓，同埋有隻美洲豹喎，去睇下咯，我哋。我陣間咧就會去尖沙咀睇中國人、美國人同印尼人，你有冇興趣啊？人邊好睇啊？咁貓科動物有咩好睇啊？人睇動物，動物睇人，好公平啫。咁我哋用嘅手法就係想比較黑色幽默一啲啦。咁主要就係講一啲動物嘅小朋友去參觀一個人類嘅動物園。我又去啊，等埋我。我哋揀咗獅子啦，因為佢夠份量又夠大隻咁樣啦。跟住之後紅人啦，我哋又覺得佢好似好顯眼咁樣喎。同埋兔仔啦，我覺得佢打好似好聰明咁樣，所以我哋又揀咗呢3隻做我哋嘅主角啦。咁但係相反咧，人類嗰邊咧，我哋又覺得應該要顯示佢醜惡嘅一面啊嘛，所以我哋就設計咗好似相同樣咁嘅軍團咁行出嚟。觀察翻人類嘅生態，咁從中就帶出翻我哋想做嘅人類嘅貪念啊，各種唔同嘅唔好嘅習慣啊。咁因為我哋本身咧動物係做主角啊嘛，咁係一啲比較天真啲、活潑啲嘅角色，咁就希望可以用翻啲 colourful 嘅顏色啦，帶出佢哋天真嘅感覺啦。咁而人類咧，我哋就希望係做出一啲比較醜陋少少、可能唔好嘅習慣咁樣，咁所以亦都會用翻啲冷色嘅色調去表現翻佢哋。我哋出去影沙龍咯。做乜啫？頭先喺動物園你未影夠咩？老闆啊，想做龍友咧就應該出去影下啲靚女，唔係影我啊！喂，你咩態度啊？哇，發到閃啊！呢個係我一個為期1年嘅畢業作品嚟嘅，咁我就想用一個鮮明嘅 character 嘅角色，然後去做一啲用一啲好豐富嘅表情啦，同埋一啲好誇張嘅動作，就去做戲俾觀眾睇咯。哇！聰聰一對情侶如果係兩個唔同特性格啊或者外形嘅時候咧，佢哋兩個喺生活上產生嗰個衝擊會點樣？咁中間再發生一啲有趣嘅事，我諗呢個咁樣嘅題材會幾特別咯。唔係啊，張張你都喺度㗎，尤其是呢一張啊，影得特別靚㗎噃。喂！大鑊！我嘅動畫都比較少對白，係因為我覺得身體語言已經表達晒一切咯，同埋我覺得動畫應該係用好多張圖畫、一啲畫面去話俾大家聽，而唔係淨係用聲音啊對白去表達啦。
老闆啊，你覺得人同埋蜘蛛有啲乜嘢共通嘅地方咧？咩啊？越靚越毒啊？錯，係用晒啲時間喺個網上面啊嘛。咁人同蝸牛咪好似？點解咁似咧？成世都孭住間屋。仔，我哋玩追啦，好唔好啊？咦，小花同小豆，仲有小青同小蛙添，你哋都喺度啊？唔好意思啊，我今日好忙啊，我要去搵屋啊。屋？你唔係已經 call 住間啦咩？我嘅理想係要去搵全世界最豪華、最先進又最高級嘅屋仔，要好似寄居蟹咁住晒所有嘅靚屋。哇，你啲理想好近啊！喲，做蝸牛冇理想，同牛肉乾有咩分別啊？我要做一隻有理想、有文化、有道德，仲要有豪宅嘅蝸牛。依家係有個好嘅話題，就叫做蝸居。係咁，蝸牛咧就係有一間自己屋嘅。咁但係依家咧我哋人係冇啊嘛，所以依家其實都為咗自己一間屋而去奮鬥緊嘅。所以呢個係我哋構思古仔最開始嘅一個理念啦。點幫呢個仔仔？啊，早晨啊，精靈哥哥，你要去邊處啊？我要去搵屋啊！有啲咩我可以幫你啊？我要飛喎，田野巴士就係我啦。咁咯喎，我自己慢慢行就得啦。唔該晒你啊，田野巴士。咁好啦，咁祝你好運啦。Bye. When I will be back。聽人講，做大事係唔可以行捷徑㗎，要一步一步腳踏實地咁樣。蝸牛雖然講佢做任何嘢係會慢人哋一拍，但係佢每行嗰條路都會有個痕跡喺度，有個腳印喺度嘅，所以都希望啲細路仔以後做嘢都可以腳踏實地，一步一個腳印，咁去將一件事去做成功。我一步有4個腳印㗎喎。係啦，稻草人先生，你有冇屋㗎？屋？係啊，就好似我身後嘅屋仔咁，住喺裏邊可以遮風擋雨、防寒避暑。我冇屋㗎。咁你成日都企喺呢度，唔覺得悶嘅咩？唔會啊，呢度啲風景好靚㗎，而且我本身就係呢片田嘅一部分，我守住嘅冚唪唥都屋企人嚟㗎嘛。咁咯喎，我都好想企到稻草人先生你咁高啊，睇睇你守護嘅呢班屋企人。好啊，但係你點上嚟咧？其實蝸牛最大一個特質係咩咧？佢係永遠唔可以離開自己個家嘅，因為你個家係佢與生俱來嘅，所以我哋就希望可以俾細路仔一個，永遠要保護好自己個家園，唔好受任何個侵害。你快啲過嚟我哋摸下邊避下啦！睇嚟以前都幾大下㗎。華妹喺邊啊？你出嚟啦！華妹，出嚟啊！華妹，我唔係玩啊，出嚟啦！唉，嚇死我啦！原來你喺度，以為唔見咗你啊！唉，出面風大雨大，我去得邊喎？你話呢個世界如果唔見晒啲動物，人會點啊？好悶啊，因為冇我哋陪啊嘛。咁又係。所以咧，你對我好啲，同埋唔好阻住我瞓覺啊。得啦，知啊。喺稍後請收睇《美麗手記》，之後係港台製作嘅《鏗鏘集》。